大家好，終於又同大家見面啦！今年係好密集，第二次嘅影片，算叫對於一個業餘嘅 YouTuber 嚟講係咯。記得如果鍾意我嘅影片，係撳CLS comment like and subscribe，thank you。今次咧要介紹，歡迎加色港產片港片。今次自從介紹完《尋秦記》之後咧，我會介紹另外一出，就係夜王。夜王係點解我要介紹埋咧？咁呢出係由阿黃子華同埋鄭秀文做嘅。咁個影片係安樂影片啦。咁揾翻《毒舌大狀》嘅原班底。咁佢呢出今次係講夜總會。吓？講夜總會，你都要介紹埋？佢呢套除咗講夜總會嘅內容之外，佢仲有一個 challenge， 就係一個營運上嘅挑戰，隨着時代去改變。咁呢出係都有唔錯質素同埋唔錯嘅一個特別嘅組合啦，男女主角嘅組合，所以係啦，咁事不宜遲，咁去睇下影片。中國城05年都執咗啦，大富豪新花都又執埋，我都唔知你踩入尖東為乜。客人啦，大家好，我公道嘅，邊個條數好嘅留低。我今日特登帶同學仔嚟啊！你做咩叫埋訓導主任過嚟咧？阿葵芳係刮緊嘢落嚟定係畫緊嘢上嚟？你班你掂喎？咩啊？偈又唔傾，又唔識笑喎。講咗幾多次，你猜妹叻，你去參加奧運啊嘛？你而家係猜到啲客冇晒男性嘅荷爾蒙啊！再咁落去真係唔係辦法啦！一個月之後真係全炒㗎。有咩可以用嘅人咧？俊康。歡哥你好，我頂你，仲唔知人同佢哋走？走！嗱聲啊，唔該！你做行政門行後門啊！好多人以為啲客落嚟係俾錢玩女人，sorry，佢哋係俾錢買尊嚴啊！你要講義氣，公司講營運嘅。唔講感情，你點留得住啲人啊？當翻佢哋係一個人，咁佢哋開心啲，調翻轉頭咪同你搏咯。冬日好快收檔，尖東嘅改朝換代，到我哋揸莊。7、8千萬，你哋搞得掂嘅，你都唔想喺法庭見啦。有啲人有啲地方，你見過佢最靚嘅時候，就算今次唔同往日，都唔係話放低就可以放低。我成世人都未試過咁驚嘅，我成世人都未試過差人咁多次。世界艱難啊，但係我哋冇驚過，我哋係從來都未容易過嘅，係咪？但係如果真係要熄燈，我哋一定飲到最後。你咪有冇投降？絕不投降。2月20號 BC 5間 Lenny、Sherry、鄺闊林，仲有其餘嗰2間一齊有得睇，記住去睇啊！